看到有一个目标了，他们。啦啦嘞嘞嘞嘞嘞嘞嘞 ，Come on！你们看这个弓的手，哎呦，阿叔你好啊，你去先啦，啊？你啱啱睇牛回來未？啊？冇睇牛啊！冇睇牛啊？你個手做乜嘢啊？隻手啲手冇聽使嘅咩？唔冇聽使嘅啊？啱，做乜嘢咁樣噶？啱癢係乜嘢啊？冇知啊佢哦，咁樣咩？你出嚟買菜啊？買咗菜未啊？這邊的人有點不習慣，他很怕我。這個合適嗎，老鐵們？合適嗎？合適嗎？合適的打個合適。他不習慣。這個還算好了，敢和我說話。小中風啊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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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合適的嗎？合適嗎？他不敢理我。這塊那麼小啊！我找一塊大塊的給他。怎麼這塊那麼小啊？哎呀，這個豬肉佬剝這個豬肉不好剝啊！找個大塊一點的給他。這塊大塊一點。哎，怎麼走到那邊去了？嘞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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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嘞。怎麼走到那邊去了？好笑嗎？阿叔你好啊，我老闆講俾嚿煎肉俾你講，冇啊！俾你個冇使錢個，冇啊！一毫子都冇愛，一毫子都冇愛，冇有知俾你個，你做乜嘢冇愛啊？你驚咩？冇有呃你乜嘢個，你就係攞去煲食得嘅，冇啊！送俾你個，冇驚。得啊，係咯，我都講你係驚咯。睇到凳仔冇？你做乜嘢驚啊？啊？你做乜嘢驚啊？我就知嘅，冇係冇要，嘅係冇敢要，俾都冇要嘅係驚，嘅係驚，知道嘛？佢未試過呢啲感覺喎。啦，好彩嘅呢隻應該係佢個熟人，撈佢講一聲，然之後佢就撈過嚟。張張給我點點，張張給我點點，老闆們，幫我張張點到5萬去好嗎？幫我張張點到5萬去。嗰度有隻妹仔咁靚個。啊？兜嘅啊？兜幾隻啊？兜幾隻啊？啊？你幫我兜嘅，你幫我兜嘅嘛？阿婆，呢隻妹仔好靚喎，你識佢嘛？識佢話做咩啊？你幫我兜佢。我幫你兜㗎。係。我都冇有笨。你又講你識佢？嚇？你又講你識佢？佢就係冇錢人，我都識佢咯。嗰隻坐摩托車嗰隻，坐摩托車嗰隻，識佢嘛？你幫我兜嘅嘛，我俾嚿煎肉俾你，幫我兜嘅。冇頭先人我都冇揀嘅。冇減啊？做咩冇減啊？佢哋咁有好多人領佢個豬肉賣嘅。冇啊，佢坐摩托車㗎，冇關事㗎。佢來到嗰啲坐摩托車㗎嘛。來到嗰啲坐摩托車啫。係啊。佢去談婚㗎。你點知啊？啊！冇使你錢我得交啊！嚇？lúc cái cá liệu con vào cái bể nó cô na đó. 我俾股作俾你。我冇敢打佢啊！我打佢，佢又冇打我，你信嘛？啱冇信我打誒，點啊？我打佢，佢又冇打我，你點啊？乜嘢啊？你單煎肉去化俾人做硬啊，佢話。
快啲擔住隻發俾人做晏啊！我做咩咁癲啊？分豬肉俾人做晏啊！我咁多豬肉，我擔俾我外父乸佢啊！係喎，係嗰頭劇個，即係講我來到嗰啲冇識揾個路得到啦。你識呢條村嘛？冇識，我都未問佢，你係冇識嘅。我都未問佢，你係講冇識嘅。先喺村係嘛？佢走鹹魚村個。鹹魚村都有咩村喎？鹹魚村。鹹魚村。係。都有咩村喎？走嗰一日啊？冇。哦，走先一日啊？我知你就算一日喎，我就見你來到佢。你冇識啊？佢嗌咗六嬸，你識嘛？冇識。六嬸又冇識啊？誒。嚇？你好晏啊出嚟啊？你識個瓊林狂浪村嘛？冇識。又冇識啊？走鹹魚村隔離啊？冇啊，我係好晏先來到佢哋。哦，你好晏來到佢咩？你買咗乜嘢㗎？買咗乜嘢？嚇？嗰啲乜嘢㗎？買豆漿做咩好啊？嗰隻妹俾我俾到個，冇知佢。嗰隻妹俾你俾到㗎？是隻妹啊？是隻妹啊？嗰隻妹結婚未啊？未啊？未，快快揾佢來冇，快快冇，就算啦你，快快。我冇識揾得到佢到啊。冇識揾得到的啊？啊，找不到的呢。佢好靚個女仔，佢冇信嗰啲老人講話㗎。哦，佢好靚女嘅，冇信老人講個。佢隻眼啲好靚啲女。哦，做得老婆嘛？做得嘛？即係佢老婆嘛？唔係即刻攞佢做老婆得咪咯？你講佢咁靚嘅。得啊。得係嘛？快快揾佢來介紹俾我咧，好嘛？都介紹俾你啊。嚇？做咩冇好啊？冇做得到。做咩冇做得到啊？冇識到得到。做咩冇做得到咯？冇識到得到。我冇夠靚仔咩？我冇夠高大咩？有咩？啊有啊，做咩冇做得到啊？冇知人家同意冇同意呢個咩？冇丁人同冇同意，你都冇介紹。哦，係嗰隻嘛，係嗰隻擔耳姐嗰隻，係嘛？係幾嘛？可能係咩？阿靚女，啊依個係你咁冇？啊？哦，靚嘛？啲身材北北掂喎，啲身材北北掂喎。我冇有錢咩？有個，睇下多少啫。唉。啊，比較知道阿姨攞去煲啊，阿姨啊，身體健康啊。你唔好煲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冇啊。俾你攞去同你男朋友煲啊，得嘛？嚇，攞去煲同你男朋友食得嘛？係撈你爸爸撈媽媽撈。冇啊，我哋爸爸媽媽有啊。我冇係來嘅能攞豬肉個。你冇係來攞豬肉㗎？我得啊，你係來趁墟㗎嘛？係得啊，你來趁墟個，有緣分先至俾到俾你個。冇緣分冇俾到個，身體健康啊！拜拜，拜拜，得啊！啱我卜卜嘴啊，卜卜嘴啊，來嘛，卜卜嘴啊，係卜嘴，唔係卜嘴攞手啊，卜嘴噶，拜拜了，拜拜了，走，我們請找下一位老弟們，請把下一位有緣人了喂。嚟，你睇到未啊？個墟啊，差唔多散墟嘅嘞。嚇？散定係未散？冇有幾多隻老人家嘅啊？冇散，係咪咯？肯定係老老得意咯。妹仔揾後生啲嗰啲咯，係嘛？我冇可能噶啦，我有你咁癲咩？阿蘇浩，我就愛你講，我就敲鼓作俾你啦嘛，愛你講。阿叔，你識佢嘛？你識佢啊？你一識佢冇有專藥嘅喎，嚇？你一冇識佢又有嚿專藥，你講俾你講多次機會，你識佢冇？你để đố俾佢啦。冇係，俾你個，係。你做咩冇要啊？你落識冇識都冇要咧，冇係啊！你做咩冇要啊？冇愛錢嘅喎，愛咯。你做乜嘢冇愛？得講個理由我聽，講個理由俾我聽聽得冇？幾冇要嗰你要啊？你又冇要咩？
啊，你又做咩冇要啊？哎呀，你做咩冇要啊？我冇揀食肥煎肉啊，食肥煎肉發生隻嘔啊！哦，放心啦。你來呢買乜嘢㗎？我嚟緊買去買嘢啊！你來趁墟買嘢嘅咩？係啊！哦，你邊條村㗎？我好遠啊！啊？好遠啊！啊，這個公阿叔啊，我想問一問你條褲着幾耐㗎？我